你唔好掂我啊！我叫你講咪。我叫你唔好掂我。何兩？我叫你唔好掂我。我叫嚇？幫我，我好驚。嚇？幫我。唔該，佢威嚇我。你係男仔嚟嘅，幫我。警察嚟緊。唔係做咩？佢淨係問緊佢一樣嘢。我知你住邊㗎，我知你住邊㗎。聽唔聽到啊？你咁講佢。我知你地址，我拍晒你片。睬佢啦。我拍晒你片。唔係啊，我去邊？你老婆住公屋，我知道地址。我報咗警㗎啦。咁得啦。我知你哋地址。得啦。我會報俾警察。冇問題。我知佢住邊，養公屋住公屋有10幾隻貓。冇問題。我知佢地址，我去過佢屋企。唔使理佢。你揾律師告我啊！唔會。你頭先老公掂到我，開錄音。掂咗我。警察嚟緊，阿 Sir Madam，好危險！我頭先尖叫大叫。我知佢住邊，佢頭先 Madam，佢頭先威嚇呢個男人啊，唔好俾佢走。呢個背囊呢個。